分享以下嘅 part 2咧，其實就係唔係為今次而做噶啦，係平常我都會為朋友去做嘅一啲叫理財嘅建議或者一啲嘅內容。咁我想同大家簡單講一講。咁其實一般嚟講，去做一個理財策劃，大家要有嘅預備同埋一啲基本嘅知識，咁俾大家打多個底。咁如果有咗呢個底之後，咁再加埋頭先嗰個心理上邊嘅建設，預備得好好嘅話咧，咁一個就係工具，一個就係你知自己嘅起始同埋目標，咁兩樣嘢配合咧，咁就會達到一個最好嘅效果。好啦，正常一個理財嘅規劃咧，我哋會大約啦都有呢6個唔同嘅內容嘅。首先就係歲數，的確係我哋好需要考慮嘅因素，因為歲數反映咗好多係我哋夠唔夠時間，或者中間冇個風險，又或者我哋用咩工具，就似頭先講嘅由屯門去澳門，中間一啲限制我哋預先知道咗先，係啦。第二步咧就係我哋都有唔同情況或者唔同需要嘅叫10條問題，咁呢10條問題會按住唔同嘅措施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場景咧，我哋特別為當事人去設計。咁有一啲可能係為儲錢緣故嘅，有一啲可能為保障緣故嘅。咁頭先為大家今日設計嗰10條問題咧，真係為你哋度身訂造嘅退休而設嘅，係啦。好啦，咁跟住我哋會等陣分析下一個理財三角形嘅概念。咁而呢個概念咧，我哋俾咗一啲新嘅優化。咁希望等陣大家聽完之後咧，又係攞到啲嘢翻屋企。然後我哋會介紹喺坊間比較容易執行，亦都係咧建議大家去再花多啲時間參考嘅4桶金理念。好啦，跟住時間許可或者個人情況底下咧，我哋就會做一啲缺口嘅分析，然後去制定一啲嘅方案，最後咧就係按住一啲預算同埋時間線咧去設計合適嘅方案。咁呢個咧就係一般大家如果去經歷一個叫做理財規劃咧去發生嘅嘢。好，咁送俾大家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版本嘅理財三角形。咁呢個理財三角形咧，大家會見到設計嘅時候咧，我哋由底開始啊，底嗰度咧就係我哋會覺得應該咧先去做一個6至12個月嘅儲備。咁呢個儲備咧，其實係俾我哋朋友喺需要嘅時候，佢有啲 cash 咧，有啲走盞嘅機會。譬如話大家過咗冇幾耐嘅疫情期間，發唔發覺真係有啲人好愁嘅？一開始咧喺疫情嘅期間冇工做，冇客冇生意，咁佢哋就跌入一個好困難嘅時候。咁如果佢哋當時個現金儲備係會比較足夠6至12個月咧，佢哋捱過呢個空間嘅機會係大啲。係啦，咁你會見到一隻綠色嘅豬仔，嗰隻綠色嘅豬仔咧，其實佢就係一啲應急錢咧，擺向一啲銀行嘅活期啊，或者係一啲高流動性嘅嘢，可能係一啲外幣唔定，可能係一啲定期，不過好短嘅，係啦，咁呢方面咧係俾佢守得住自己嘅屋企。咁呢個綠色豬仔就係第一隻豬仔啦，等陣大家會見到有唔同嘅豬仔出現。第二個豬仔咧都係同樣地，仲要做一個根基咧，就係黃色嘅豬仔，佢係做一個風險管理嘅安排。咁呢個風險管理豬仔咧，就係其實我哋人生有啲嘢估唔到會發生嘅，傷病啊、意外啊，或者一啲突然間其來嘅醫療開支係啦，或者係一啲估唔到嘅危疾嚇。咁呢方面大家有冇預備一個咁樣嘅根基俾自己啦？好啦，再上一級咧，大家會見到有2隻 C、D 分別係粉紅色同埋藍色嘅豬仔咧，都係平衡地出現嘅喎。咁佢會係先講粉紅色嗰隻啊，粉紅色個豬仔咧係專會處理一啲目標儲蓄。咁呢啲目標儲蓄嘅豬仔咧，佢有個特性嘅，就係佢好慢、好穩陣，佢咧就係用時間換回報嘅，係佢係一個好長波理論，就係佢慢慢滾雪球咁樣滾下滾下咧，只要夠長同埋嗰啲雪夠濕夠厚咧，佢就會碌下一個好大個雪球碌到出嚟㗎啦。好啦，咁有乜嘢產品係呢方面咧？可能大家見過一啲叫零存整付啊，或者啲教育基金年金咧，都係屬於呢一類型嘅產品。佢主要係為某一啲目的而設計嘅。譬如好似我哋有小朋友嘅時候咧，都為佢哋讀書去預備一啲，或者我哋而家準備退休，我哋為退休去準備一啲，就希望唔係去到嗰一刻話，哎呀唔好意思，嗰下你唔記得儲啊，所以而家冇啦咁樣啊。咁所以咧，如果可以嘅話咧，先預備一個粉紅色豬仔。咁但係與此同時咧，亦都有啲朋友咧係中意藍色豬仔多啲嘅。咁藍色豬仔咧係按住佢哋嘅能力或者興趣咧，可能係買一啲有優質嘅資產，或者係股票，或者係基金，或者係相關嘅嘢。咁佢哋呢種嘅投資取向或者方法咧，係用時機換回報嘅。大家有冇聽過有一個股評人叫清姐咧？咁佢喺某一年咧見到匯豐跌到38蚊嘅時候，佢流下嗰滴淚啊，到而家都俾人歷歷在目嘅。咁38蚊嘅匯豐去到呢一刻就140蚊，就梗係飲得杯落啦，係咪？咁但係曾幾何時匯豐係120幾蚊一路跌到個38蚊啊嘛，係咪？咁個時機好緊要喎，係嘛？咁所以咧時機同埋時間，點解2隻豬仔會並行出現咧？我哋會鼓勵不如2隻都有啦。因為根本就唔知我用錢嗰一刻係個時機就我啊，定係嗰陣時嘅時機唔就我，咁所以我唯有就係兩邊都做住先咁樣。
好啦，最後咧就尖尖，咁啊個尖尖咧就似乎咧大家咧頭先講嘅咩加密貨幣啊，炒呢樣炒嗰樣咧唔多嘅，係啦，可能有一兩個喺心裏邊唔講俾我聽嘅啫，咁係啦。不過我話俾大家聽，曾幾何時可能在呢度嘅咧都有7、8成嘅朋友咧係進入咗呢個高風險嘅尖尖，不過你自己不自覺嘅，就係又唔好舉手啦。有冇借錢買樓？梗係有啦，按揭啊嘛，係咯，我唔 full pay 噶嘛，係咪？講笑啫係。好啦，咁你話阿 Ken 借錢買樓係香港人梗係會做噶啦，係咪啊？但係問題係點解你要擺響最高呢個尖尖呢度咧？仲叫個名俾佢風險投資咧？咁就係因為啱啱2日前，我而家教會響太古城嗰邊個朋友分享就係我高位買咗，而家跌咗好多太古城。就未感恩，唔使驚住咯。係啦，但係點知第二樣嘢出現啦，就係佢老公失業。係啦，跟住咧就息口又係一件事，然後仲加埋，不過係咪喺佢屋企發生啊？感恩就係頭先跌嘅樓價啦、失業啦、加息啦，原來仲有一樣係最大家冇預，亦都係佢擺喺最高風險嘅原因嘅就係。你又知你嘅健康可以供以後嗰20-30年嚇？邊個話你聽？你簽得嗰份借貸20年，你個身體一定係夠 run20年嘅健康㗎？冇人知㗎噃。咁所以咧，其實借錢買樓咧係4個好容易俾人忽略嘅風險假設。不過在座嘅好多人都可能係唉冇事經歷完感恩咁咯。但係響身邊可能真係有人冇咁好彩㗎，係啦。所以到譬如我哋而家有下一代啦。咁或者我哋真係同好多朋友去做一啲資產分析嘅時候，我哋傳統嘅智慧，譬如話仔女出嚟做嘢係咪應該嘅即刻買樓啊嗰啲咧，我哋都要重新思考呢啲問題嚇，因為而家嘅情況亦都同好多年前唔同啦，咁樣咯。咁所以送俾大家呢一個三角形，而呢個三角形我哋嘅工作其中一種係幫人處理已經調轉嘅三角形嚇，即係咩意思啊？佢冇諗過已經參與咗嗰個按揭，咁佢上邊咪好大咯，咁中間。係啦，嗱，好感謝姊妹嘅分享。其實咧呢個係一個組合嘅問題嚟嘅，係成件事都係一個組合問題。咁起碼我聽到姊妹嘅分享咧，就係嗰位年輕人咧都係有諗法同埋有定力，係啦。但係問題咧就係其實呢個係好多因素咧響成個考慮裏邊。所以點解去理財規劃有陣時唔會係一個咁大班嘅情況底下完成得晒啦，係一個好個別嘅情況底下先可以完得晒。因為喺你發生嘅事，喺第二個人度未必一樣咁樣發生。但係那邊廂就係我哋只可以先講咗一個概括性，個概括性就係小心為上先。嗱，小心為上，做好下邊呢啲嘅根基，做好下邊嘅根基可以幫乜嘢咧？幫未必會發達，但係肯定唔好破產先。即係咪啊？即係我哋亦都期望住就係有恩典叫我發達，我唔會抗拒嘅咁。但係你起碼先做好個根基先。係啦，咁所以呢個理財三角形就第一個三角形送俾大家，但仲有第二、第三個俾大家嘅。好啦，咁其實咧去完個三角形之後咧，就去呢個4個格仔嘅4桶金啦。咁我哋就將頭先嗰啲豬仔啦，我就將啲豬仔咧就搬落去呢4桶金嗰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咯。咁 A 呢一個豬仔咧就去翻個應急錢嗰邊。咁其實咧佢就喺4格裏邊嘅佔1格。咁哪怕咧其實啲銀行嗰啲息啊真係好少咧咁，但係因為佢係應急嘅關係咧，都要有啲儲備喺度嘅。咁啊，第二個豬仔係啦，就黃色呢一個風險管理豬仔，咁佢有唔同類別嘅保險或者係處理風險嘅唔同，咁有陣時亦都要按住個工種啦，或者你哋自己或者屋企人佢哋嘅公司，可能有陣時都會提供一啲支援或者係保障。不過值得特別一提嘅咧，就係近年咧坊間有啲公司咧開始會做一啲叫做長期護理嘅保險啦，即係話其實嗰個人外表睇係冇事，但係佢係失智嘅，咁。你係睇唔出佢有咩問題，但係佢係失智症嘅朋友仔，咁呢啲咧分分鐘係好長命嘅嚇，英文叫 dementia 啦，即係嗰啲失智症嘅朋友咧，其實佢因為咧成日將唔記得啲嘢咧，啲脾氣啊各樣嘢向外發咧，其實對佢身體裏邊咧反而仲健康。係啊，有陣時係你發咗脾氣出嚟嗰個人仲健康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長期護理呢個咧諗一諗嘅即係有啲需要去關顧下嘅。以前冇呢啲，而家開始有呢啲嘅保障。咁跟住落嚟咧，就係2隻粉紅色同埋藍色嘅豬仔啦。咁頭先講過啦，就係穩定啲嘅，用時間換回報嘅，定係用時機換回報嘅。咁啊，D 呢隻豬仔咧，長遠啲咧，就算我去到退休，譬如65、75、85咧，都值得
某部分保留佢喺度嘅喎。原因就係呢個世界有通脹，係有通脹，咁所以咧可能嘅比例上，我哋今日冇打出嚟啦，用一個叫100概念嚇，咩意思咧？100減我而家65歲，咁我65% 嘅咧就擺喺啲好穩陣嘅，35% 咧擺增長嘅。好啦，到我70歲、80歲啦，咁意思即係話我80歲嘅時候咧，80% 都喺平穩，但係都有20% 咧擺喺啲增長度。咁因為頭先講嘛，可能要自己再加5歲、10歲㗎。OK，咁真係有研究，我哋過到2029年嘅話咧，大家活120歲嘅機率又提升咗㗎啦。咁所以以後唔係用100去減嘅，係可能用120去減㗎啦。係啊，好恐怖啊！唔係嘅，恩典嚟嘅，恩典嚟嘅。好，咁有咗頭先嗰啲嘅資訊之後咧，咁多數我哋就會做一啲叫動態管理。動態管理咧就係其實我哋啲朋友不斷都智慧啦、資源啦各方面咧都增長緊嘅。咁而佢嘅生活週期、生命週期咧亦都有啲唔同。譬如好似頭先阿子會分享話，佢係買咗細樓，轉唔轉大樓？呢啲又係另外一種嘅週期開始啦。OK， 另外就係有冇中間有少少 buffer 預留一啲嘅 buffer 俾大家。好欣賞佢個子女，可能係佢個能力可能係3萬，但係佢話我2萬好啦。或者我能力係2萬，預萬零好啦，咁呢啲就係 buffer 嚇。有啲朋友真係去到盡嘅嘛，100蚊我要用盡嗰100蚊，甚至借埋，咁呢個就另外一種嘅生活取向啦。好啦，咁但係亦都有一啲咧係比較少留意，但係我覺得近年大家亦都可以開始去預備去了解嘅就係一啲稅務優化嘅安排啦。譬如返緊工嘅朋友，佢有冇好好善用嘅扣稅年金啦、扣稅強積金啦、扣稅嘅自願醫保呢方面一啲稅務上邊嘅嘢係啦，你唔理佢，咁其實就嘥咗政府一番心意啦，係啦。另外就係子女嘅教育規劃啊、退休嘅規劃，咁子女教育規劃如果要講，可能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啊，甚至我太太可能係呢方面專家添，因為佢真係睇住我哋啲仔女。咁但係咧，以近年咧，因為國內人嚟香港，所以佢考個 DSE 嘅分數好高，所以設計到佢哋喺香港再升學嘅難度突然間又唔同咗。咁所以如果要設計呢方面嘅子女教育咧，同以前又有啲翻天覆地嘅唔同。咁所以我覺得呢度都要動態管理下，係啦。咁跟住就係退休後嘅現金流啦，嗱或者係一啲屋企一啲成全規劃，就 copy 翻我頭先嗰10條問題響之前㗎。好啦，咁又送個3角形俾大家咧。咁呢次呢個3角形咧就叫做理想3角形，係啦。咁呢個理想3角形咧好得意嘅，咁咧就係我哋將佢咧分為3個點。第一個點咧就叫做高收益，第二個點咧綠色呢個咧就係低風險，第3個咧就係高靈活性。呢個叫理想3角形，但係咧你就想啦，係啦。因為喺人生裏邊咧，喺一個實際嘅世界裏邊咧，只可以3選2嘅。舉個例，咩叫3選2咧？如果有個工具係高收益低風險，高收益低風險咧，咁你要犧牲嗰樣嘢咧，就係個靈活度。係啦，點解啊？因為原來佢揀出嚟嘅可能係一啲保險產品咧，佢係高收益啊，好低風險啊，因為由保險公司包底。不過你要今日買完，聽日或者下個月攞翻，冇啊，唔俾攞啊。咁呢啲產品咧就係犧牲咗嗰個嘅靈活性，但係佢達到高收益低風險，用時間換回報。第二個產品咧係高收益靈活度又高嘅，咁係咩咧？原來就係股票或者一啲即買即賣到嗰啲基金。喺市場上邊，如果你見最近嗰間公司好出名咧，俾國家捉到嗰間叫牛牛咧。係啦，你一個牛牛撳粒掣，咁就可以又好靈活噶啦，好高收益都唔定，不過亦都冇講跌嗰下啫。OK， 好啦，咁但係呢啲就係靈活咯。你今日撳掣，就聽日或者下晝你就見到嗰筆錢。第三個咧就係低風險，但係咧就有好有靈活度嘅。咁呢個就係大家等陣落樓下嗰部櫃員機嗰啲，就係 cash 啦。係啦，你好靈活，隨時撳走佢，隨時話想買乜做乜都得。佢又低風險假設銀行咧，原來而家有存款保險喎，大家知啊，每間銀行都有喎，80萬嘅喎。咁但係佢冇乜收益俾你佢俾咗一個靈活性你，但係因為佢唔可以攞呢筆錢去做啲咩投資咧，所以佢唔能夠好高收益。咁但係你話唔係啊 Ken， 有啲人咧話3樣都可以有嘅噃，係啦，咁嗰啲就叫做騙案總之咧。而家講俾大家聽，又係啦，臨走乜都唔記得都好。當3樣嘢3樣都攞得走嘅，嗰個就叫做騙案，簡單啲就得噶啦。點解咧？又高收益，又高靈活性，
又低風險，係咪？我做呢行30幾年，我都揾緊啊，我都未揾到啊，俾佢揾到，係咪？咁嗰啲就係叫騙案啦。好啦，咁但係咧，點解我哋今日攞呢個題目出嚟同大家講咧？因為實在佢哋講嗰個內容咧太吸引啦。吸引到咩咧？就係頭先我10條問題裏邊，記唔記得其中有一條問題係你今日嘅錢除以每個月嘅錢等於用到幾耐？你哋翻去真白紙黑字寫落嚟之後，我懷疑你哋咁多位嘅裏邊有部分嘅你哋真係會驚，驚之後咧就慌之後咧就亂之後咧就去到呢啲一聽，咦係一個方法喎，咁我就快啲去揾啦。咁一急就中國人嘅説話叫咩啊？財不入咩啊？係啦。咁啊，真係中國人好多智慧噶嘛，咁呢個騙案嘅機會就促成咗啦，係啦。其實佢哋真係咧捉到嗰啲心理咧，就係哇，你又點樣快啊？點樣去揾到回報啊？咁我咪可以快啲啊！阿 Ken 就叫我計嗰條數，計到我驚得咁緊要，咁我咧就快啲填咗個窿，我就唔驚啦。咁就大劑啦。咁所以咧就更加要小心防範，係啦，唔好俾呢啲騙徒有機會，唔好話我哋平常人啦。呢位大家可能都認識佢，叫做林本利先生，係喺我哋基督徒界裏邊都係做理工大學嘅講師，而家退咗休，專做一啲理財教育嘅。連佢本人啊，佢而家每開親 YouTube 嘅直播或者 YouTube channel 㗎，我係真嘅林本利。係啊，佢用每次開咪就話我係真嘅林本利。點解咧？因為 Facebook 有假嘅林本利，WhatsApp 有假嘅林本利。有好多唔同，總之見唔到真人樣嘅途徑，都會話佢係林本利教你乜乜乜投資，選咗香港10隻股票。咁呢個真係佢嘅專項，佢有做過嘅。不過佢唔會開一個 group 係啦，跟住咧就同個 group 友咧就話：你食咗飯未啊？你今日飲咗湯冇啊？天氣凍啊！即係咧吹寒問暖嗰啲。佢話即係佢唔會得閒做啲咁嘅嘢啦。要同佢學，要點學啊？上堂買佢個書，係咁多啦。係啦，唔會喺嗰個 WhatsApp group 啊，有個 Facebook group 啊，然後咧講完一大輪之後，有隻1、2、3、4號你哋去買啦，大注咁買啦，最尾咧就係嗰啲仙股騙案啦，得唔得？所以連一個咁專業嘅理財嘅教師啊，佢哋都而家面對緊就係佢哋俾人借咗去做騙案，係啦。咁呢個防騙意識咧，我諗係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先至有嘅，以前我哋唔會有呢啲咁樣嘅題目，但係要互相溝通咯，交流咯，係啦，弟兄姊妹之間去多啲提醒。咁所以咧就可以多多咧去睇下一啲有養分嘅 YouTube。咁咧嚟緊咧頭先嗰個嘅問卷裏邊，其中有一個，如果大家想未來啦，我未諗到嘅方法，可以即係點樣？我揼一個網頁定係點樣樣？就係咧，我真係揀過晒一啲係啱嗰啲咧，先至擺落呢個 list 裏邊。咁裏邊包括咩咧？有一啲係講點解要做遺囑嚇嘅好處，同埋做咗之後點樣完善到件事。有一啲係為單身嘅男士或者女士去做一啲嘅單身退休嘅分享，我覺得單身係另外一個好大嘅 topic 嚟嘅，係啦。跟住第5呢個超長壽嘅預備係啦，佢唔係講我頭先嗰個半講笑又講真嘅李嘉誠發明隻藥咁簡單，而係人嘅基因或者係科學裏邊真係點樣去改善到個長壽。咁所以咧嚟緊長壽係我哋一個最大嘅 topic。我話俾大家聽，而家係我哋人類歷史裏邊未經歷過嘅長壽問題。喺1971年，大家知唔知平均男人係幾多歲？係69歲。香港平均71年嘅男人係政府嘅數據係69歲，今年係幾多歲啊？82係男人，86係女性。頭先講嘅2029年之後 project 去到90幾100，唔係假事嚟嘅。咁所以我哋係人類未處理過呢個問題嚇，點解會咁長壽嘅一啲人咁樣？好啦，另外就係安老按揭啦。咁安老按揭咧，我諗仲有啲好長嘅時間都需要先至可以詳細解釋，就係咩人同埋咩情況底下值得做政府呢個安老按揭係啦，有佢嘅好處唔好處要留意嘅。我揾咗一啲課咧，就係叫做無悔人生，咁係一個讀書嘅頻道。佢將嗰啲書咧，好多時係外國嘅書翻譯成廣東話讀俾讀者聽，好多時係調節我哋退咗休之後嘅心態。好多時係幫我哋咧解決一啲比較心態添啊！哎呀，邊個好過我？邊個有錢過我？即係呢類嚇點樣去調適自己嗰個心理咧？咁我覺得到我哋退休安排咧心靈嘅呢啲預備都好緊要。好啦，年金政府嘅年金究竟好多迷思啊，值唔值得買啊？點解要買啊？嗰樣嘢。咁最近咧揾到呢一個頻道都幾特別嘅，係用聖經所羅門嘅智慧裏邊咧去講點樣去睇理財，點樣去睇人要勤力做嘢，好似螞蟻咁嚇，點樣去分辨乜嘢先至係從神而嚟嘅智慧同埋祝福係啦。
咁另外咧，亦都係一個比較女士向嘅孤獨先至係晚年最好嘅朋友咁。啊，點解咧？人係老咗應該係多啲朋友嘅咩？咁點解佢用呢個向度去講啊？咁另外就係為未來嘅幸福咧，有12樣嘢要自己預備，係啦。好啦，頭先有輕輕點過嘅居住問題。咁居住問題會影響到咧，就係原來喺大灣區居住咧，大家有機會影響到你申請嗰個嘅仔女幫我哋報嗰個叫做父母同住個免稅額。冇諗過喎，哇！真係以前唔會有條咁嘅 topic， 而家有。但係真係如果嗰個照顧父母嗰個免稅額，本來阿仔阿女攞咗嚟用，點知我住咗大灣區佢就冇咗，咁究竟係咪係啦？冇同住喎，同埋嗰個人係翻咗大陸喎，咁啊大陸又有大陸嘅稅務喎，咁呢啲我哋要認識，我哋要認識。好啦，咁呢個最新鮮滾熱辣啦，叫蜜月投資班騙案。咁另外一種騙案嚟嘅，其實就係咩咧？我聽到啲阿 Sir 就教我咧買樓咧就可以點樣去增值啦。點知咧一個人嘅力量有限，不如我哋 group 埋一齊做發展商啦。咁咧就可以咧買咗塊地起埋層樓就發達咯，發上發啦咁。咁發上發之外咧，仲簽埋一個叫做 PG，大家知唔知咩啊？叫 personal guarantee， 即係總之嗰個人唔夠錢，我頂埋落去。佢簽咗單咁嘅嘢，咁而家嗰啲苦主就係要為咗自己簽過呢個 PG 要上身啦，係啦。咁當中嘅嘢係佢哋冇想象咁大嘅。佢諗住掉100幾廿萬就算嘅，但係個 PG 原來係無限上線嘅。咁佢哋咩退休策劃都冇晒啦，而家係啦。咁所以呢個係另外一個好大嘅 topic， 係啦，都係因為頭先講急想快咁咯。最後咧就亦都要講下事實咧，國內亦都好多嘢先進，其中有樣嘢先進就係佢哋嘅藥品數量同埋佢哋嗰種採購團購完之後嘅價格平。係啦，咁究竟我作為香港人，我點去衡量我將來嘅醫藥係咪喺香港，定係喺國內，定係用香港咩嘅保險找到國內啲數？即係呢啲我哋都要學咯，又係以前冇嘅題目嚟嘅。咁所以如是者，淨係搞咁多嘢都夠煩啦。咁所以咧，我就不如送2節經文俾大家啦。就係第一節咧，喺箴言16章第9節嘅，人心籌算自己的路，為耶和華指引他的腳步。我諗好多弟兄姊妹都認識或者中意呢個經文，就係其實今日嘅分享同大家講咗個零鐘，識我哋係想識，但係掌握得幾多，同埋掌握完之後係唔係就等於後邊件事完善晒呢？我哋先將呢件事交俾神先啦，因為神先至係我哋最大嘅保障。同埋喺第2節經文裏邊咧，係喺以賽亞書嘅65章17至18節當中咧，係後回歸時代。其實以賽亞書當時嗰班以色列人聽呢一段嘅經文，佢所指向係當時嘅耶路撒冷啦。當然，不過用喺我哋嘅退休或者未來新天新地嘅生活係，看啊，我做新天新地，從前的事不再被紀念，也不再追想。你們當因我耶和華啦所做的永遠喜樂歡喜快樂，因我做耶路撒冷為人所喜，做其中的居民為人所樂。其實我哋 plan 好多嘢。但係我哋比所有其他嘅人有一個最大嘅優勢，就係神為我哋預備嘅嘢已經係最好噶啦。我哋可能過往人生咁長，總有啲嘢到呢一刻，你諗翻轉頭，早知我嗰陣時做乜乜乜，今日我會再好啲咯。咁唔好諗啦，係啦，因為從前的事都唔好再紀念啦。我哋不如落定當下，同埋喺心裏邊有一個指望，就係其實神為我而家嘅呢一刻預備嘅係咩呢？就係指向未來嘅新天新地。我哋已經有呢個權柄，成為佢嘅仔女，可以享受永遠嘅福樂。我哋點樣活埋活好，剩翻在地上嘅日子呢？呢個係我哋為佢所交上嘅功課啫。我哋盡力做啦，不過唔好變成係我哋嘅壓力或者我哋嘅負擔。咁所以有咗呢一個咁樣嘅諗法，嗱，前半 part 我哋係自己要做好，後半 part 我哋用信心擺上，然後我哋每日用呢一個信心之道去行嘅話呢，我相信嗰度前邊預備有50分。後邊呢度我哋有50分，雙軌並行咧，我哋一定可以走好人生每一步，同埋同大家贏在人生嘅終點線。好，祝福大家，多謝晒。